Hello， 大家好啊！芬芬小主意又同大家見面。芬芬姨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咧做一個印尼嘅甜品，就係印尼椰汁班蘭糕。咁我哋首先咧就睇咗我哋個材料先，要預備嘅咧就係200個 gram 木薯粉、40個 gram 粘米粉、砂糖130個 gram、水130個 gram、椰漿呢度就係300個 gram。咁另外就需要嘅就係呢隻班蘭香油啦，大家一齊開始做我哋呢個印尼班蘭椰汁千層糕啦。好啦，咁首先呢，我哋就要做我哋嘅篩粉，我哋呢將佢擺落我哋呢個容器裏邊先。咁呢，我哋就做呢個篩粉嘅咁樣。咁呢，我哋啲糕呢就會滑啲嘅。嘅砂糖同埋水略為溶砂糖啦，然後我哋將我哋嘅糖水加落去我哋嘅混和咗嘅粉裏邊，加埋我哋嘅椰漿。即係慢慢咁樣攪佢，粘米粉啊，同埋呢個木薯粉呢混合咗，冇見到啲粉粒為止嘅喎。咁我哋要慢慢去做呢個動作啦。好啦，我哋咁樣慢慢開到佢變咗呢個粉漿啦。咁然後呢，就咁樣冇晒粉粒嘅，要冇晒粉粒為止嘅。咁然後將呢個粉漿呢，就平均分咗為2份先。我哋呢度呢，就分咗2份粉漿，咁然後喺其中嘅1份呢，落呢個班蘭香油，咁多少呢，你哋自己決定啦。咁落咗之後呢，佢嘅顏色呢就好靚，係綠色，慢慢將佢撈勻佢。如果你大家中意香啲呢，個班蘭味香啲呢，就可以落多啲咯。呢個就冇限定落幾多嘅，就你哋自己適量去落。溝勻咗呢就好靚，啲顏色咪好靚啊，綠色咁樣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拎去蒸噶咯喎。好啦，我哋到呢邊呢，我哋就要蒸我哋嘅糕咯喎。分小貼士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呢，你哋煲水嘅時候呢，就擺咗個容器落去先。咁芬姨就用咗呢個易脫模嘅蒸糕盤啦。咁你哋凍水嘅時候就擺個糕盤落去，等個糕盤一齊同啲水一齊煲滾。咁呢個容器呢就會好熱㗎啦。咁呢，好啦，我哋首先呢就放我哋嘅綠色啦。首先放1層先，咁樣啷一啷佢，等佢平均個糕盤。好啦，咁我哋呢可以擺落去，薄薄地1層，逐層蒸嘅喎。咁呢，然後冚住佢，我哋蒸3分鐘啫。好啦，我哋第1層3分鐘呢已經完成咯喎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落白色啦。跟住我哋又係咁樣蒸3分鐘，3分鐘之後呢，我哋就再落我哋嘅綠色啦。我哋又3分鐘又返嚟啦。好啦，我哋睇下咯喎，我哋白色呢層呢，呢層白色啦，跟住我哋又係咁樣再放我哋嘅綠色，就係咁樣梅花間竹，1層白色1層綠色，慢慢去蒸我哋呢個印尼糕啦。就係咁樣方法呢，去慢慢去蒸熟我哋全底嘅印尼糕點，又係蒸3分鐘。跟住呢，又係到白色咯喎，就係咁樣呢，梅花間竹啦，我哋就蒸晒我哋粉漿為止嘅，要平均啦，蒸佢3分鐘啦。直至我哋呢2份嘅粉漿呢完為止嘅。嗱，呢層呢就係我哋嘅最後1層嘅綠色。咁我哋綠色呢層呢，最後呢層尾二呢層呢，我哋就要將佢蒸5分鐘。
然後跟住呢，我哋最後嗰層嘅白色呢，我哋就要蒸嘅時間呢就比較耐少少啦。我哋要蒸佢10分鐘。呢層就係最後一層嘅糕啦。咁我哋呢，最後呢層記住呢，我哋要蒸10分鐘啦。咁就要全底糕呢都要熟嘅。咁所以我哋呢層呢，就要蒸夠佢10分鐘啦。好啦，我哋底糕呢已經蒸好咗呢，我哋就要慢慢將佢拎上嚟呢，就要揾個隔籬咁樣晾起佢，然後呢，就要等個底糕攤凍咗，然後先至起到成底糕出嚟嘅。咁我哋要擺喺度呢，攤凍咗先咯喎。我哋底糕呢就攤凍咗咯喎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用把刀仔啦，喺個邊呢度輕輕咁樣界一界佢，全底糕咁樣。洗乾淨隻手啦，然後咁樣嗱，咁樣我哋就可以起到底糕出嚟啦。就係咁樣，我哋全底糕。咁我哋就用個砧板啦，上面鋪咗張保鮮紙。咁呢度呢，有好多層噶咯喎，大家睇唔睇到啊？綠色、白色咁樣。咁跟住我哋就用呢把刀，我哋就可以咁樣切。跟住我哋呢，糕點凍咗呢，就會易整好多噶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咁切咗，然後就享用我哋呢個印尼甜品噶啦。我哋呢碟印尼椰汁班蘭糕呢，已經上碟咯喎。俾大家睇下咯喎，芬芬姨數過呢度呢，一共呢就係8層嘅。呢個印尼椰汁班蘭糕呢已經完成咯喎，大家有冇流口水呢？希望你哋都一齊整過嚟試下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